嚟。而家我哋等緊個記者會開。阿一哥今日都嚟啊！呢度就係大館啦，一陣鏡姐會拍大館裏邊。而家係藝術展覽廳場館。邊個先？下一個目標梗係我 friend 啦，琪琪啦。企喺度好似食飯，企喺度好似食飯。Say hello. Hello. Congratulations. Thank you. 嗱，我就唔影啦，我就你先我整下。你睇下，臨起嚟啊！好耐冇見啦，好掛住你啊！點解你今日會嚟嘅？一定要支持華哥。Me too，我支持阿琪琪。有請華哥任泰華先生。華哥，你今日唔使同我講重影，應該話大家可以仲繼續影多啲出嚟，可以鋪上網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其實拍戲拍咗幾十年都冇咁緊張。今日咧真係咁緊張，所以咧容許我將字出嚟啊！今日真係心跳，因為第一次啊！羅局長、曹太、Kevin 哥，多謝今日嚟支持我嘅朋友。大家好，我係任達華。今日好開心嘅，有機會咧同香港 FDA 做呢個全國任達華嘅項目展。咁首先咧，我要多謝文化體育及旅遊局轄下嘅 CCIDA 嘅全力資助，多謝。其實我細細個咧中意畫畫嘅，不過奈何因為拍戲由朝拍到晚，每日48小時都唔夠，咁所以咧就冇時間畫畫。咁啊，隨住年紀嘅長大咧，對日常嘅生活有啲嘅吸收一啲靈氣同埋啟發，咁我就將啲顏色運用咗去表達，重新表達出嚟。咁對呢個世界，又或者一個未知嘅文明，有一啲重新嘅睇法，有重新嘅認知。我絕對相信喺世間上所有嘅嘢都係有生命力，呢個亦都係題目嘅意思。好開心同幾位香港時裝設計師同埋太平地氈合作，因為有佢哋啲咁年輕嘅朋友咧，帶俾我好多活力，同埋好多飢餓。因為有飢餓，我先至覺得自己會繼續向前進步。喺佢哋吸收咗佢哋好多唔同嘅名氣，令到自己會變得更加有活力。大家都細細個睇我電影長大但係我發覺我個身材都仍然保持翻時。呢個就係你哋年青人，你哋嘅眼睛我點樣感受翻你哋嘅後生嘅青春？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啱啱今日睇到佢哋嘅作品，幾位年青嘅香港設計師睇到佢嘅作品，我覺得喺啲畫入邊，佢哋用個眼光睇我啲畫，再用一啲立體化嘅呈現出嚟嘅作品，令我發覺所有嘢都可以有想像，所有嘢都有一樣無限嘅可能，完全可以發揮到佢哋嘅創作，
令嗰件藝術品又或嗰隻商業品變得更震撼。我希望佢哋嘅產品以後大賣。其實我入邊一啲都賣嘅，我都賣嘅，因為你會賣咗，你先至有一個動力再去創新一樣嘢。我要賣咗嗰樣嘢，我先至喺世界上面揾啲新嘅機器翻嚟，新嘅媒體翻嚟，我再創造一樣嘢。呢個世界就一會好圓，大圓於好似我哋隻眼仔咁樣，希望一路運作落去。呢個就係我哋一個世界，我哋拍戲，香港拍繼續拍戲，繼續做設計，繼續設計。只要太平地氈，你嘅地氈繼續賣，大賣。放心，我哋啲設計師咧，香港設計師咧，好用聽嘅，佢哋咧好有無限嘅創作嘅。陣間大家喺入面我覺得呢個跨界嘅合作咧係好有幫助嘅，同埋好有爆炸性，亦都係藝術嘅玄妙之處。喺呢度今日多謝多位啦，咁我亦都要多謝幾位同學，多謝呢啲團隊啦。Henry 啦 ，Iris 啦，咁啊 Jam 啦 ，Gary 啦，Alex 佢哋咧，同埋我多謝有幾位朋友嘅，同大陸先生、梁家榮先生同埋周雪晶小姐，同埋阿 Danny 哥入邊有好多黑白嘅係我哋 local 本土，佢哋用一個好好嘅方式編構出嚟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香港其實有好多藝術家喺香港，我只要慢慢多謝羅部長你哋咧提供咁多資源俾我哋繼續去努力。一陣間大家睇完之後咧，不妨留言，好似而家啲 KOL 咁啊，不妨留言 share， 俾多啲意見我。同埋 like 最緊要 like。睇下你哋睇到啲乜嘢，感受啲乜嘢，話翻俾我知。多謝晒。設計師咧就用佢啲畫作俾設計師有靈感啦，然後就做咗一啲 fashion items 出嚟嘅。咁啊，3M 係其中一個。3M 你係咪而家打算介紹啊？我係喺嗰邊，孖生嘢喺嗰邊。我係 EM 埋啦。好 Henry 啦，未翻。Henry 啦，未翻到。哇，好犀利！嗱，佢呢個咧，呢幅畫就華哥畫嘅。呢個係 Henry 嘅書法。佢哋根據華哥嘅畫咧，呢個華哥嘅畫咧就係用 ocean 係去做呢個inspiration， 而佢 get 咗之後咧，佢用唔同嘅 material 咧做到好似海洋嘅生物咁。我哋唔好企喺呢邊，因為你好靚喎，真係。佢呢度咧啲畫就華哥畫嘅，跟住啲 designer 就 base on 佢啲畫咧有攞靈感咧，就做咗呢啲實物啦。真係好靚，佢嗰啲畫啲畫就華哥畫嘅咯，睇下。佢有呢幅畫就演變有呢條牛仔褲，有唔同顏色。你哋咧都可以嚟展覽會，就係sorry 16至22號喺中環大館 F Hall F for Freddy。哇！喺呢度好笑喎！呢度裏邊係以前嘅監倉嚟嘅喎。睇下入去啦。拍唔拍得㗎裏邊？應該拍得嘅。Sure。哦，喺後邊又拍下以前個監倉喎，呢度大館咧
就係、CJ 熟 CJ 介紹下呢度以前呢度以前咧叫 Victoria Prison， 咁咧就係域多利監獄，咁係後尾轉咗做呢個大館嘅，我就唔記得幾多年前轉咗做大館。係啦，做展覽場俾人參觀，呢度以前係監獄咯，水飯房啊呢啲係咪？係啊，以前水飯房啊係嘛？係啊，獨立嘅呢度一。OK 啊！你哋可以入嚟大館睇下華哥個展覽之餘，你哋亦都可以睇埋以前香港監獄係點嘅呢？